你聞唔聞到陣好強烈到爆嘅絲香味啊？你睇呢度咩仁川港啊、明洞啊，乜嘢路牌都掛晒出嚟。不過算啦，裝修都係假嘅，但呢種炭火味就係真嘅。今日呢，我哋淨係帶張八達通就可以嚟到呢個人工合成版嘅首爾，入去試下佢哋嘅和牛富士山，仲有嗰條肥味到漏嘅烤鰻魚，再整多支豐茶米酒，喺呢個假韓國入面認認真真咁插翻餐景嘅。咁唔講咁多，個爐都紅晒，開波啦！今次去嘅本家鰻爐，其實呢就收埋喺邵音匯金廣場入面，咁大家就千祈唔好去菜機場喎，直接搭地鐵嘅5號線去到東門站就得噶啦。咁到站之後喺 M 出口出，再行到 M2 出口，抬頭一望就會見到邵音匯金廣場噶啦。咁順手搭埋扶手電梯上多一層，再向右手邊望過去，見到嗰間裝修勁有韓 feel 嘅門口，就係佢啦。既然叫得做鰻爐，主角當然就係門口呢堆鰻魚啦。你睇佢哋條條都咁生猛，好似過度活躍咁，一睇顏色就知佢哋係脆鰻。咁入到去果然就同我頭先講嘅一樣，個裝修韓風到呢，直頭呢就以為自己去咗首爾一樣。坐喺窗邊位，雖然望嘅就唔係漢江，但嗰種地道嘅韓國街頭味就真係即刻嚟晒，直頭呢就有種去咗韓劇拍攝現場嘅錯覺啊！咁我哋行完一圈之後呢，而家呢就開餐咯。咁不過呢，喺食嘢之前有一樣嘢我真係好想試嘅，就係呢個蜂巢米酒啊，因為我上次飲過，真係正。咁喺度飲蜂巢米酒就唔係叫你咕一聲咁吞晒落去，咁喺飲之前都會有翻少少嘅儀式感嘅。咁店員首先就會將塊蜂蜜切到啱啱好嘅 size， 再慢慢放落個杯度。你睇啲糯米酒望落結結地，係好有質感嘅。一睇就知唔係嗰啲溝咗水啊淡茂茂嘅貨色嚟嘅。因為咧呢杯糯米酒咧，佢本身係有個蜂蜜喺入邊嘅，咁所以咧呢杯酒咧係會越飲越甜嘅。但係咧如果你再加啲冰落去咧，再溝淡嗰個甜味嘅話咧，呢杯蜂巢糯米酒就真係好飲嘅。佢酒味咧係唔算係好濃，係好易入口嘅。咁你唔飲得，冇人逼你嘅。出面嘅飲品櫃就會揾到一堆汽水同埋好多嘅韓式飲品。連梅酒咧都有賣，只要你睇中就可以隨手拎翻去噶啦，正喎，咁咪即係免費。咁你諗多咗啦，店員咧就好眼利嘅，會即刻幫你 mark 低噶。咁去韓式烤肉店最怕咧就係前菜唔夠食，咁好彩咧呢度都算大方，一坐低就成台九大簋咁送上嚟，又酸爽嘅泡菜、脆口酸蘿蔔、芽菜同埋青瓜，連嗰球綿綿密密嘅薯仔沙律都嚟埋。冇南瓜粥噶？冷靜啲，梗係有啦。個粥呢仲係煮到滑一滑。個南瓜湯好甜喎。咁中意嘅咪飲多2碗咯，反正呢都係免費筆嘅，飲到你飽都冇人話你噶。平時出面啲醬料通常都係得3格，呢度呢就會俾多1格你買呢個海鹽麻油。咁仲唔夠味？店員呢已經喺側邊幫你攪緊個秘製醬。咁呢款醬都好講究噶，見佢呢喺粒芝麻球上面先圈一圈醬油，再精準咁圈多3圈嘅醋，嗰種儀式感強到好似手震少少都要搞我個配方咁。再俾翻你自己去撈勻之後，就開始啦。我哋講到燒肉個爐先至係靈魂，咁呢度呢用嘅係泥爐，仲係用炭火嚟燒嘢食。咁除咗貪佢有陣獨有嘅煙燻焦香味，仲可以呢用高溫喺短時間鎖住晒啲肉汁。咁雖然坐近啲個爐就真係會熱少少啦，但好彩就有冷氣搭夠。咁呢碟雪花牛大力，啲筋膜同埋啲油花分佈得好似藝術品咁，完全呢就唔係用嗰種鬆肉粉醃到爛晒啊，食落去成口粉嘅頹牛。咁上爐燒嗰陣，啲牛肉一掂到個泥爐，啲油脂就即刻逼到吱吱聲咁叫，仲有陣好霸道嘅牛油焦香味，真係聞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呢啲牛大力咧，大概咧都係燒咗1分鐘到嘅咋。頭先我見到咧，佢出爐嗰陣時咧，佢都係半生熟嘅狀態嘅，擺多陣咧，佢先係全熟透嘅。咁呢啲牛大力咧，佢本身佢個肉質咧係好腍嘅，佢嘅牛味都好夠嘅。咁店員就話咧，要完全發揮呢件牛大力嘅威力，一定咧就要點旁邊嘅孜然粉啦。呢碟重磅橫膈膜一上台，長賴賴咁排到好整齊，啲橫紋理一條條清清楚楚，睇得出係好有質感嘅。咁呢度每烤完一款肉，店員呢都會換個新網，好衛生嘅。
而啲橫膈膜放上爐燒嗰陣，嚿肉呢就會隨住熱力慢慢縮細，肉汁呢就會喺紋理罅入面滲晒出嚟。咁佢呢就唔係追求嗰種大火爆油嘅視覺效果，而係慢慢出啲好厚啊、好純啊嘅肉香味，燒到6-7成就最正噶啦。呢啲牛橫膈膜呢，佢嘅牛味呢就冇頭先個牛大力咁濃嘅，同埋佢嘅口感呢亦都冇牛大力佢咁軟腍嘅，佢係偏向有少少咬口多啲嘅。咁但係呢就唔係韌啊，唔係難咬開嗰隻嘅。但係呢啲橫膈膜呢，佢本身呢係有少少醃過嘅，咁所以食起上嚟嗰陣時呢係會有少少嘅黑椒味喺裡面嘅。咁同樣啦，如果你想見橫膈膜再好食啲，都係要點翻佢海鹽麻油啊。不過呢，我喺度就真係要真心提醒你啦，依家海鹽麻油都幾鹹嘅，輕輕點少少帶出啲牛味就夠噶啦。咁呢碟和牛富士山一出場，佢嘅勢就可以話係不得了啦。啲乾冰煙霧彌漫到成台都係，好有仙氣嘅。啲和牛疊到成座山咁高，望落去呢確實係幾震撼。唔怪之得每張台都要點佢嚟餵相機啦。咁跟住呢幾片富士山和牛呢，佢嗰啲牛味呢就冇我哋頭先食嗰幾款牛肉咁勁啊。除咗呢，你可以試下點呢個孜然粉啦。咁你更加呢可以試下另一個新嘅食法啦，就係呢可以試下點呢個韓式燒肉醬啊。咁但係食嘅時候呢，你就要好似豬五花咁呢，係包翻一塊生菜啦，包翻片蒜片啦，咁樣一齊食呢，佢就會更加好食，更加惹味噶啦。咁跟住嘅日晚喺表面睇，佢處理得都好乾淨。嗱，你睇下佢啲皮有光澤噶，咁佢嘅表面仲簡單撒咗少少嘅胡椒碎嚟調味。咁店員就話呢，燒呢啲鰻魚就急唔嚟嘅，要擺喺炭爐度慢慢燒足10分鐘。嗱，你睇佢真係好俾心機噶，每隔一陣就會反一反啲鰻魚，確保啲魚皮可以燒到脆身之餘，但係呢又唔會燶晒。咁燒咗一陣，已經開始聞到魚油嘅香味，啲魚油仲滴落啲炭度，吱吱聲，淨係聽聲已經好想食啦。咁燒起之後，店員仲會用啲紫菜啦、蘿蔔啦同埋 wasabi 幫我哋砌到靚一靚。咁呢件鰻魚喺入口嗰陣仲係啖啖肉，但原來呢度仲有一個隱藏嘅食法嘅。咁呢度啲鰻魚嘅食法呢就有少少分別嘅。咁一般呢，我哋就會包紫菜啦，包呢個蘿蔔片啦，同埋呢個 wasabi 嘅。咁但係呢度嘅食法呢就會有啲唔同嘅，佢就係唔點任何嘅鰻魚醬，淨係點海鹽，淨係食佢嘅原味嘅啫。呢個食法呢我都係第一次食，而家試下先。雖然呢淨點海鹽呢聽落呢就好似係比較寡啲嘅，咁但係呢原來食完之後呢，呢啲海鹽係可以帶出鰻魚嘅鮮味嘅，一啲都唔會輸蝕得過呢係點鰻魚醬嘅。咁如果兩款食法俾我揀嘅話呢，我反而呢係會中意點呢個海鹽啊，貪佢呢食嘅時候呢原汁原味啊嘛。咁食韓式烤肉點可以冇呢碟黑豬五花肉呢？你睇下呢塊好似五花肉，佢嘅肥瘦比例係啱啱好嘅，就唔係嗰啲成嚿都係油啊，睇見都驚嘅肥豬肉。擺咗落爐嗰陣，表面嘅油脂就會慢慢融化，成塊肉慢慢收縮，由粉紅色轉到金黃色。最正嘅係佢燒到兩邊都少少焦脆，將啲油脂完全逼晒出嚟。咁呢款肉最啱就係剪到細細塊，再加埋啲泡菜一齊食，嗰種油潤感就真係冇得頂嘅。咁呢件黑豬五花肉呢，喺食嘅時候呢，你係唔會覺得佢係好油膩嘅。咁可能呢頭先喺燒嘅時候呢，呢啲豬油呢係已經係燒晒出嚟噶啦。不過呢頭先店員呢都好強烈咁推薦我哋呢，就都係要點呢一個韓式燒肉醬啊。咁佢再加多片生菜啦，再加多片蒜片啦，咁樣一齊食呢，呢個呢先係佢最強嘅食法嚟嘅。咁反而呢，我就中意點呢個芝麻醬啊。咁我就覺得呢，咁樣點呢就會比較合我嘅口味啲啦。咁頭先燒五花肉嗰陣時啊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喺同時間呢係會燒埋啲蘑菇嘅。咁呢啲蘑菇呢喺燒嘅時候呢，就會出咗好多蘑菇水啊。咁呢啲蘑菇水呢，就會落晒落去呢個蘑菇嘅窿裏面啊。係咪一試下呢個蘑菇掂唔掂先？哇，正喎！雖然佢唔係好濃，但係呢個菇味好重，呢個都係幾好食嘅。呢碟本家特色肥牛，望落去呢就好紅潤，唔係嗰種喺雪櫃擺咗好耐，凍到白晒晒嘅薑絲肉。咁一擺落爐嗰陣，炭火嘅熱力直接將肉入面嘅牛油逼晒出嚟。咁邊位仲燒到少少捲曲，咁成陣香味就即刻可以話係籠罩住個爐。咁呢啲肥牛呢，就比起頭先嘅牛大力啦，同埋橫膈膜呢，佢嘅牛味呢係會比較淡少少嘅。主要呢就係食佢牛脂嘅香味啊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想去更進階、更好食嘅話呢，你就可以試下呢個呢餐廳撈俾我哋嘅芝麻醬啊。咁撈完呢個醬之後呢，呢片肥牛嘅味道食起上嚟呢就會更加有層次啦。咁最後呢，就嚟多個肥牛拌飯。
咁店員呢就會過嚟幫手，將成鍋肥牛同埋飯徹底撈勻。咁呢碗飯食落去嘅口感係好黏口，每一粒米都掛住濃郁嘅牛油味。最神奇嘅係，雖然呢佢牛味係重，但係食落呢就一啲都唔覺油膩，反而呢仲好順口，食完呢就真係好滿足嘅。咁今餐埋單嘅價錢係398蚊，講真個份量就真係多到有啲誇張啦，3個人食都絕對綽綽有餘。咁今次我主要就係衝住個和牛富士山嚟，咁食完都總算係冇失望。全晚最有驚喜嘅，反而呢就係嗰碟牛大力。咁佢啲牛味濃郁得嚟呢，仲好到位，絕對呢就唔係頹牛嚟嘅。咁私心推介嘅就一定係嗰支蜂巢糯米酒啦，飲完呢可以話係翻唔到轉頭。如果你暫時飛唔到去首爾，或者呢度可以救到你嘅思鄉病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食過啦，拜拜。